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想用 AI 賺錢，我係 Annie。正如之前 Sam Altman 所講啦，今個禮拜咧 OpenAI 咧會為大家送上一個聖誕禮物。順應快溜。而呢個禮物咧就係佢哋全新推出嘅 Image 1.5圖片生成嘅模型啦。呢個官方號稱生成速度快4倍，仲加咗一個好似 Photoshop 咁樣可以定點調整圖片嘅一個強大功能嘅模型。到底同依家最大嘅對手 Google Nano Banana Pro 比較，對於香港用戶嚟講，邊個好用啲呢？如果你都想知呢，就記得睇到最後啦。好多朋友仔都煩惱緊點樣喺香港升級到 Google AI Pro， 又或者係 ChatGPT Plus 嘅帳號。喺香港用呢啲 AI 工具呢，開 VPN 就肯定需要噶啦。但係其實俾錢升級先係最難處理嘅問題啊！今日我就為大家介紹呢個超級方便又抵玩嘅工具 Chrome Login。大家可以喺入邊買到 Google AI Pro 同埋 ChatGPT Plus 嘅帳號，有啲價錢仲要好平添。記得咧買翻呢個獨立嘅帳號，咁就可以放心使用啦。不過記得即使買咗獨立帳號咧，都唔可以用自己用開嘅嗰個 account 噶。平台咧係會提供一個新嘅 account 俾大家用噶。只要你持續去俾錢咧，個 account 係可以一直用落去噶。而除咗 AI 工具，入邊仲有唔少嘅工具都可以用優惠價去購買嘅。最緊要入我個優惠碼 Annie 就可以獲得5% 嘅 discount 噶啦。連結我放咗喺下邊 info box 入邊。不過要提大家，即使俾咗錢買呢啲帳號，都係要開 VPN 噶。都希望大家可以方便咁用到最新嘅 AI 工具啦。ChatGPT 喺2025年12月16日推出咗最新嘅圖像生成模型 Image 1.5。今次更新主要有以下幾樣重點。第一，佢聲稱個生成速度咧係激增咗㗎，運算速度咧比起上一代咧係快咗4倍㗎，咁可以大幅減低咧大家等待嘅時間嘅。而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精準嘅局部編輯啦，佢咧新增咗類似 Photoshop 嘅一啲選區嘅功能，可以咧圈住圖片咧一啲特定嘅範圍咧去進行修改嘅，而唔影響圖片嘅其他部分㗎。咁而第三樣 update 咧就係佢嘅文字顯示升級咗，咁啊大幅改善咗圖片中咧生成文字嘅能力，減少咗以前亂碼啦或者係寫錯字嘅情況噶，令到招牌咧或者標籤咧嘅文字係更加清晰嘅。而另外一個更新咧就係佢聲稱咧細節咧同埋圖片嘅一致性咧係會更加提升咗噶，可以確保到角色嘅面部特徵啦、佢哋風格啦，又或者一啲特定物件嘅穩定性嘅，就聲稱咧就冇咁容易走樣噶。然後咧另外一個更新咧就係佢嘅 app 入邊咧其實推出咗一個全新嘅 image 嘅一個界面啦，入邊咧已經係內建咗咧多款唔同嘅風格嘅濾鏡啦、尺寸比例嘅選擇啦，又或者一啲編輯工具列表嘅，咁就方便咗咧一啲人咧直接用手機去調整佢哋啱啱影完嘅相噶。最後一個咧就係 for developer 嘅，就係講緊 API 方面啦。API 方面咧，佢嘅成本咧係降低咗咧20%嘅。咁我今次咧用一個咁簡單嘅方法咧去概括咗佢所有嘅更新咧，原因就係因為我跟住落嚟就會用 Nano Banana Pro 啦，同埋 ChatGPT Image 1.5去進行一個1對1嘅對比。咁以下咧我都 prepare 咗幾款唔同嘅案例啦去比較噶。好啦，咁我哋咧而家首先咧係試第一個 prompt 先。咁第一個 prompt 咧我就會咧係將一啲產品啦同埋一個人物合拼嘅。咁我咧為咗公平起見咧，我兩個 model 咧都係揀咗 thinking 嘅，而我係唔會特登講叫佢哋做圖啦，咁睇下佢哋識唔識得反應啦。好，咁我哋一齊開始啦。咁我哋見到 Google 好快自己已經 load 咗 Nano Banana Pro 啦。咁 ChatGPT 好似仲諗緊，睇下佢哋個思維鏈係點。好彩佢都知道係圖片。嗱，好快 Nano Banana Pro 已經出咗啦，可以俾大家睇下 original 嗰張圖咧，就係呢一張嚟嘅啫。另外咧，我就上網揾咗一個 headphone brand 啦，可以俾大家睇下。我覺得 ChatGPT 真係怪怪地喎。呢個就自然好多嘅，佢知道就翻我嗰個樣嘅方向啦。呢個就好似特登將個 headphone 放大咗，好似個比例就唔係好啱啦。好，咁我哋先唔好咁快定奪佢，好唔好 OK 先啦？咁我攞呢一張相啦，因為呢一張太怪啦，好古怪。不過咧，大家可以睇翻咧，佢係有呢個 edit 嘅功能嘅，係啦，佢可以直接咧俾你打開呢個 Adobe Express 嘅 ChatGPT 嗰度，咁佢可以喺呢度直接去做 editing 嘅。即係大家係可以喺度 crop 啊，做晒所有嘢，咁呢個都係 ChatGPT 比較方便嘅地方啦。
同埋佢呢度都有講嘅，即係你唔使等嘅。咁但係其實 Google 都可以嘅，你唔使等佢哋做晒。好啦，咁第二個，首先咧，我擺翻頭先呢一張相俾佢哋兩個先。好啦，咁跟住咧，我會各自咧叫佢哋幫我做一個 photo booth 嘅相嘅。即係由於 Gemini 真係快好多，所以我撳咗 ChatGPT 先，都唔想等太耐啊。嗱，已經做完啦。呢個樣有啲怪怪地，但係大部分都似，有啲就冇得呢個好似唔係好似樣。因為而家仲等緊 ChatGPT，佢雖然話快咗4倍，但係其實都係好慢。即係平均 Gemini 可能10秒到啦，佢呢度要而家20幾30秒都未出到張相。咁頭先啱啱做呢啲咧，就係等於平時大家攞嚟做即係 photo editing 嘅一種，即係人像 photo editing 嘅一個過程啦。一陣間我會做一啲教學圖啊、產品啊嘅 poster，同埋咧最重要就係大家好中意做嗰啲旅行 Q 版嗰啲圖啦。我都想睇下 ChatGPT 做唔做到啦。哇，好慢真係，瞓兩覺先。佢好似諗咗好耐。即係好似感覺上 Gemini 真係好聰明咯，如果比較之下，好似得咯。咁大家可以睇到咧，我而家做呢兩個 example 係完全唔牽涉任何文字嘅，我就想睇下佢單純講緊佢圖像方面佢嘅表達係會點。講到樣咧，俾大家比較下先。我覺得ChatGPT 咧今次咧係 lock 得好啲嘅，即係嗰啲五官個樣係似我多過即係 Gemini 呢邊，係啊，即係如果以嗰個數字上，即係第一張呢個唔係好似啦，咁但係佢呢度平均9張嚟講，我覺得都係可能得呢一張麻麻地似之外，其他都似我嘅個樣，係啦。咁呢個俾翻大家做參考啦，即係始終 AI gen 圖可能有陣時都會有少少出入。下一個咧，我就會想將咧而家我哋啱啱呢一張圖咧，將佢變成3D 公仔啦。即係呢個都係我哋近年比較做得多啲嘅嘢啦。咁都係啦，俾 ChatGPT 行先。其實我頭先都係俾佢行先，不過佢都係慢過 Gemini 好多。真係好快，黐線勁快。佢連我件衫咧個 logo 咧，如果大家留意佢，譬如話我嘅嗰個咪啦，咁佢連個 logo 都有啦。跟住我件衫個 logo 啦 ，exactly 係一模一樣，即係冇任何錯字啊，係做得好好嘅。其實 Gemini 真係。哇！等咗成分幾鐘都未出到。其實佢諗咩諗咁耐咧？感覺有啲唔係好妥。點解會變咗 BB 㗎？嗱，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呢個 prompt 咧，其實我係講緊用半身嘅相啦，變成3D action figure 嘅公仔。咁 action figure 咧就唔係呢一種叫 action figure。action figure 就好似呢一種真係好似平時大家以往買嗰啲模型咁嘅。呢一個又有少少咧變咗好似迪士尼嗰啲卡通片嗰種啦，同埋佢唔係一個 3D 嘅 action figure 嘅公仔咯。咁我覺得 ChatGPT 呢方面個 understanding 咧係比較差啲。可能呢方面佢唔係好叻啦。咁好啦，下一個咧，我哋去做一啲咧類似中學嘅教學圖啦。我哋一齊開始啦。佢諗太耐，所以我真係讓佢半臂嘅。哇！真係好快喎，呢個黐線勁快。係，佢係跟得到晒我成個 instruction 嘅。咁呢一個咧係解釋翻嗰個地心吸力同埋壓力嗰個原理嘅，我覺得佢幾好，同埋我都已經特登係唔做中文，我都已經係做一個英文嘅圖，感覺上希望會好啲，係啦。咁同埋我成個感覺，我覺得 Google 都係好似一個 textbook 咁嘅模式嘅。咁睇下 ChatGPT 個 design 會唔會令到我哋覺得靚啲啦？呢個係個虹吸原理啊，咁啊睇下佢會唔會出到啦。
To be fair 咧，ChatGPT 咧，我自己琴晚試過咧，佢出一啲英文嘅 infographic，同樣嘅 prompt 咧，俾 Gemini 同埋俾 ChatGPT 咧，ChatGPT 係會做啲靚啲嘅圖片嘅。嗱，咁大家好明顯見到個分別嘅。ChatGPT 佢出呢一張圖咧 ，exactly 我哋係用緊同一個 prompt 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 fancy 好多嘅。大家見到佢譬如佢 design 上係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好靚啊咁樣嘅。咁但係咧， Google 咧就會似一個真係好學術性、好 straightforward， 亦都好清晰啦。佢係好清晰嘅，佢冇錯嘅。咁佢亦都係 exactly 兩個都係跟足我嘅一個 prompt 啦。但係 ChatGPT 譬如話我哋講緊呢個 gravity pool 呢一個啦，呢個咧佢就只係純粹一個黑色嘅字去講咗件事啦。但係佢呢個咧佢係會用一個 frame 去 frame 翻去，令到件事咧更加即係 outstand 到嘅。咁我覺得呢個咧，我暫時覺得係 ChatGPT 贏咗嘅，只係個時間真係即係 Gemini 係比佢快好多啦。好啦，咁下一個實驗咧，我哋就試下，如果喺產品方面會係點樣噶咯喎？咁我就俾一個我求其上網 download 咗一個 supplement 嘅圖片啦。咁大家可以睇，我真係求其 download 嘅，因為我想揾啲有少少中文字。我相信咁多細字咧，佢哋應該兩個都有啲賴嘢嘅。ChatGPT 依邊做咗幾張圖之後就冇再喐咯喎。哇！佢同樣嘅 prompt 咧，真係 ChatGPT 係完全 understand 唔到我講緊乜嘅。唉！但係咧，即係好明顯 Gemini 佢係理解嘅。咁我再試多次啦。咁佢都幾完整嘅，即係我哋睇翻但係咧好明顯佢呢啲細字咧都係有啲亂碼㗎。但係佢好似去到呢啲 size 咧，佢都係冇錯嘅喎。可能再細少少呢啲位咧就已經開始有錯。不過咧，你大概啲譬如話呢一啲冇咁密集嘅位置咧，其實佢都真係全部啱晒，好犀利㗎啦已經。唉，佢都係俾 prompt 我，或者我試下係啦，我試下用佢呢個 prompt 啦，再開一個啦，因為佢真係有啲蠢蠢地嘅。我哋逼佢做張圖先。我用翻去 exactly 係佢頭先自己整出嚟嗰個 prompt 啦，咁啊睇下佢會唔會用佢嘅 prompt 會做得好啲啦。好，我哋睇下先。嗱，我哋睇睇啦。嗱，大 logo 係兩個都 OK 嘅。咁去到呢個細少少嘅字咧 ，Gemini 呢邊係 OK，ChatGPT 呢邊已經亂碼㗎啦。呢一堆全部亂晒。佢呢個都勉強仲睇到少少。基本上佢連呢一個位都亂嘅。咁但係可以睇到，譬如呢一邊係完全正確嘅，而且係連呢一邊都係即係佢嗰個生產商都係準嘅喎。咁我都覺得呢個都係真係冇辦法 ，Gemini 都係贏。同埋其實佢係好麻煩啦 ，ChatGPT 用咗我好多時間去叫佢點樣做啦，佢都係唔係好理解啦，係啊。咁我覺得佢係爭啲嘅。咁好啦，咁下一個我哋再用翻呢一個產品圖啦。咁今次咧我就會做一個真係好似 poster 咁樣嘅 setting 啦。咁同樣地啦，我費事佢再亂咁諗嘢啊，我就直情叫佢做圖啦。咁Gemini呢邊就唔使啦。好正啊！OK 喎，即係離遠望其實係完全冇問題。同埋我叫佢話俾個仔佢遞杯水俾佢啦，嗰樣嘢佢都好完整啊，非常好。同埋佢都係60年代嗰啲溫情 feel，佢連個 slogan 都幫我諗埋。我哋睇下 ChatGPT 嗰邊。佢上面呢度係用翻嗰個盒上面嘅 logo 喎，呢個我覺得係加分喎。啲字都出得 OK 啊，暫時。嗱，呢度有少少唔好啦，但係其實佢都算係即係都有80分嘅喎。畫面上咧，除咗有少少文字唔啱之外啦，其實成個畫面上你問我咧，我自己覺得 ChatGPT 呢個靚好多嘅。
即係如果係放翻真係一個 poster 嚟講，因為佢真係用翻晒佢成個 brand 入邊有嘅顏色啦同埋元素。咁但係呢一邊咧好明顯佢淨係攞咗 60s 嗰一樣嘢啦。其實我意思係講緊爸爸係60歲啦，可能我寫得唔係咁好啦。咁但係佢好 office 做到啦，我呢個真係好正。佢仲咪知道益生菌有咩作用，好犀利喎！佢哋非常好，非常好。呢個我會覺得係 ChatGPT 做得好啲嘅。好啦，咁下一個咧，我之前介紹 Nano Banana Pro 嘅時候咧，其實都用過嘅，就係做一個港式漫畫嘅分鏡圖嘅。咁我都用翻我自己個樣啦，咁去做啦。我睇嚟真係要叫佢一定要 create image 先得。呢個都開始索索地啊，有陣時佢會係咁。睇下 ChatGPT， 佢應該都係理解嘅。係咯，佢係理解嘅。你睇佢寫嗰個 storyboard 佢係知道嘅。但係佢知唔知港式漫畫係點樣？哇！呢個正喎。有少少錯字啦 ，Gemini 呢邊同埋啲中文爭啲啊。同埋呢隻怪物同上次差唔多一樣。佢大啲嗰啲字都勉強睇得明，佢下邊細呢啲咧真係亂晒龍。同埋咧，佢都唔係港式嗰種 feel， 佢都係有少少美式漫畫嗰種感覺嘅，即係港式漫畫係類似一種 style 啦。咁佢呢一種係有少少美式漫畫嘅 style 咯，都唔係算係好港式漫畫。咁呢個我都覺得係 Gemini 係叻啲。好啦，咁即係呢啲咁冷門嘅方式啦。咁我哋下一步咧就做另外一啲即係比較多人會用嚟做嘅嘢啦。譬如話，我就純粹乜都唔講啦，叫佢幫我做個兒童故事書啦。咁關於兒童故事書咧，其實最大嘅 challenge 咧就係我俾佢段 prompt 係極短嘅，我冇講明係個故仔關於乜嘢啦，我即係純粹俾咗兩個角色去大概啲咩動物，咁然後佢咧就要幫我諗下故仔啦，做埋張圖出嚟嘅。咁其實呢個都係考驗翻佢哋本身嗰個大腦有幾聰明嘅。Gemini 有陣時係會咁嘅，short 地嘅，即係佢做下就係咁，唔知點解又要逼佢。喂，真係亂晒碼嗰啲字，咩事啊？之前都唔係咁嘅，不過係佢哋來咗，但係佢起碼跟到係兔仔同貓貓啦，咁同埋個公仔 design 都幾得意，真係真心幾 Q 嘅。我哋等埋 ChatGPT。佢呢邊咧嗱，雖然大家啲字都係唔啱噶啦，不過咧，我想大家留意多少少 ChatGPT 同 Gemini 之間嗰種 style 嘅分別。其實呢兩張圖好明顯見到嘅。ChatGPT 咧，佢會做一啲好 detail， 即係包括頭先我哋睇嗰啲 infographic 啊嗰啲咧，其實佢都係做得好 detail， 好比較多層次啲嘅。但係咧，即係 Gemini 咧嗰啲就係好正式，即係如果簡啲講，佢就好學術嘅。呢一邊咧就好 commercial 嘅，咁大家係可以見到嗰個分別嘅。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咧，我今次會再叫佢，不如即係公平起見咧，我就全部咧都開一個新嘅 chat 啦，因為佢哋兩個都開始疏疏地。好 OK，留意翻咧 ChatGPT 呢邊咧，只要你撳咗 image 咧，其實你可以見到咧，佢係有啲 preset 咗嘅 style 㗎。咁呢一啲 preset style 咧，其實亦都可以喺佢哋嘅 app 入邊咧係揾到㗎。好啦，咁跟住呢一個咧，我係會叫佢哋咧去做一個 WhatsApp sticker 嘅。咁同樣啦，我都攞翻頭先我嗰個 headphone 個樣啦，不如係咯，咁就大家一樣樣。今次都幾快喎咁。我發覺係要撳 create image 佢會快啲喎。可能頭先我冇撳到咁啊，但係因為即係我哋係 fair 兩邊我都冇撳啦，咁所以而家就兩邊都撳晒，睇下會唔會好啲咧？哎呀，但係好得意喎，真係，哎呀，好可愛啊，我都想要啊！呢啲 sticker 唔錯喎，真係。大家覺得似唔似我頭先嗰張相？我覺得都幾有 feel 啊。同埋呢啲佢出嗰啲中文真係好準，即係起碼我真係用得到嘅呢堆 sticker。幾靚喎嗱，即係我頭先嗰句嘢冇講錯 ，ChatGPT 係 commercial 啲，啲字啲顏色同埋個公仔咧，佢係 Q 啲嘅，雖然佢耐啲啊，
同埋佢有定你個肺 OK 喎，佢真係用得到，即係啲好 local 嘅字咯。不過都有少少，譬如冇眼睇呢啲嘢錯咗啦。呢個又唔知唔夠鐘定係咩啦，我唔知佢想表達啲咩啦。係啦，咁唔好煩啦，又出咗兩個啦。咁有少少怪怪地咯，即係呢啲下邊又好似 cut 咗咁樣。咁但係你睇到嗰個用色啦，同埋嗰啲公仔咧嗰個深度咧係畫得好啲嘅。咁呢個大家可以留意翻，即係如果你哋大家點樣用嘅時候，可以用邊一個 model 啦。咁去到最後咧，呢一個打大佬啊，就係咧大家都好中意做嗰個旅行 Q 版嗰個圖啊。我俾錯咗個名佢，其實應該係3天。但係其實佢出得好靚，真係好靚。即係我成日覺得 Gemini 呢啲真係做得幾好。大家都知佢冇乜難度啊，即係雖然其實佢入邊仲有啲細節咧，都會有少少錯誤，但係即係大家都玩咗好多啊，喺 Threads 度都會睇好多噶啦。咁其實都見到佢有8成9成嘅字都係啱噶啦，都係 Q 嘅。好期待 ChatGPT 會唔會做到咧？哇，睇下先。大嘅字係有少少錯嘅，嗱，呢啲細字已經係亂晒咯。好花咯，同埋佢係比較花咗少少咯。我覺得 design 上 Gemini 係靚啲嘅，同埋佢呢啲公仔真係成個排版係靚嘅。不過佢呢幾個公仔都 cute 嘅。即係如果係做到咁樣咧，如果係英文版，可能就會令大家容易啲接受咯。睇晒以上呢10個唔同案例比較，唔知大家中意 ChatGPT 嘅 Image 1.5多啲啊，定係 Gemini 嘅 Nano Banana Pro 多啲啦？因為我自己個人嚟講咧，就我兩邊都會用。如果英文嗰邊有一啲嘅圖片咧，我應該都會偏向用 ChatGPT 去試咗先嘅。如果要做一啲咧比較 fancy 少少嘅圖片咧，我都建議大家可以用 ChatGPT 啦。但係如果係要我兩個去選擇嘅話，我就一定係揀翻 Gemini 嘅 Nano Banana Pro 啦，因為佢係比較穩定啲，同埋出嚟啲嘢咧，中文又用得啦，英文又用得啦，而且咧佢係用一啲好短嘅 prompt 已經可以生成到一啲好高質嘅圖片啦。呢個係純粹係我個人嘅意見啫。如果香港朋友比較之下啦，我要特登去搞一個 VPN，搞一個 Plus 去用 ChatGPT Image 1.5嘅話咧，我就建議你不如直接用翻 XAI 嘅 Grok 個 model 啦。咁基本上佢都做到差唔多嘅效果，未必需要就用到去搞咁多嘢去為咗去用 ChatGPT 啦。所以點講咧，都係 Google Gemini 咧係一定贏晒嘅。而家暫時咧，我覺得佢都係無法撼動嘅。我自己咧就有少少睇 Sam Altman 咧係緊張嘅，因為佢上次出完嗰5.2又好啦，或者係今次嘅 Image 1.5都好啦，我自己感覺係都係爭啲嘅，未去到嗰個階段，未去到嗰個級數。唔知大家又點睇呢？你哋又會揀 ChatGPT 多啲啊，定係話揀翻 Gemini 多啲呢？咁啊，歡迎留言咧話俾我聽，你會中意邊一個 model 多啲啦？如果大家咧都對咧剛才我用過嘅 prompt 有興趣咧，係歡迎大家加入我嘅群組咧，入邊咧係可以揾翻我之前講 Nano Banana 嗰條片嘅內容咧，已經有埋入邊嘅 prompt 噶啦，咁可以大家去參考翻嘅。咁啊，記得訂閱我啦，就唔會錯過咧以後嘅 AI 工具更新啦，同埋 AI 實戰嘅技巧啦。今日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拜拜。